琴日有同學投訴，趁去廁所時候蝦佢啊！有冇呢件事？係佢啊！又好似有冇經過可以提供啊？負擔佢有蓄意間，佢居然去我埋牆，感覺打一下，後面個身底下痛。更加疑惑另一個措手拍，甚至撥咩喺面龐，更加又想以犯傻，起風又難開。呢位同學有冇做過呢？係搞錯咗啊！嗰位啊，唔係咁喎。我仲有更多有力嘅證據，班主任請聽我唱出嗱。硬謝你咩水浸撲面，竟然夾位潘永浩喺度嘈，鄉村通過個兩億圖，好似不理他人受，呢閒無知協受，被佢來打個囉柚。佢指控話你打佢囉柚喎，有冇呢件事嘅發生啊？個廁所咁窄又太逼，總會可能有揮手碰撞到，咁都算話我蝦佢？當時咁多人，未必係喎。佢哋仲有後續啊？點樣呢？佢哋好快翻上課室，不理避開缺乏同情心，又不准孕婦派道歉工，又講打排斥嘅咁。佢話你哋唔理，等埋佢，而且缺乏同情心幫助，想等揾點翻班房啊！我諗住嗌佢翻上我間班房。老師，班主任，莫信他片面之詞，有心援引作掩飾。咁呢單就開學嗰陣發生，而家有機會鋪張啦。請再聽我嘅問題。徘徊操場揾翻佢向，就去地下廁所。相信靜候到禮堂聽講座，去留意腳接近上踩我。因此有嘢玩，係班同學對鞋係夾腳寫，咁都得嘅。係佢唔啱在先喎，大到壞咁，咪好易踩啊！喂你過嚟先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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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喺嘈！都關乎你過嚟先啊！究竟有冇睇清楚係咩位置？你以為我踩錯咗你個地盤啊？咩啊？又好似係咁，哼！報告老師，真係佢唔啱在先，佢唔啱在先，你唔啱啊！諗住想同我玩鞋嘅，我真係想幫你玩鞋冇踢走啊！最後。你哋一人少一句啦，就係等我嚟處理嘅。你想剝住我對嘢㗎？唔係咩？不如咁話喎，會唔會係佢？因為我仲見到隔離嗰位比較高呢位啊，吳嘉文嘅。哎呀，惡人先告狀啊！
咪嘈，等我嚟查下。牙齒印。嘉文，你係咪真係後面整佢啊？冇啊，佢屈我。嘻嘻，好彩啫，我同學。我可知道埋係希望咧。你。你以為我講假？弄虛作華。有個堆把守個門口，你哋冇理由唔知裡面情況糟質嘅。係喎，出面好多人知，有良嘅攞出。嘿嘿，呢個時候仲講笑話咩？我睇到佢哋咧係難眠在此啊，唔俾佢哋過啊，係唔俾嗰個人過添啊，難過係咪？你今次嘅呼之欲出，就係你可能叫你識話可能咧，即未必我啊，但唔俾你要人哋去做咧，就或者係吳嘉文去嘉文啊，嘉文關啊，定嘉慶皇帝，哎呀！咪俾我激到地咧，呀，你咁，定嘉慶皇帝作做主場，即係等我嚟審你啊！使乜搞成咁啊？係你生我咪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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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你生我咪做嘅。係嘈，你一人笑一句，你話好？我嘅。等我呢個茶先，有冇紙巾？唔使，冇需要你咁冇心。用咗蝦我都有，同你玩啫噃。我有接受過咩？都唔識睇我嘅面容㗎。你話我嘅意思喺度砌詞狡辯，波出根本唔信得過。但可是眼見到表達，佢哋想誣陷佢喎，分明想屈我砌山豬肉咧。
黐住包庇佢嘅學生撐腰啊！班主任，你要挺身而出，為我哋查明真相啊！唉，點諗啊？係你哋唔啱嘅，咁啊就請你同佢道歉啊！道咩歉啊？啊，咪住，我錯咩？我將我闖，咪搞佢全咁啦！你唔好未經審判，乜都就乜喎？因為你惹到出唔係兒關門於裡面嘅欺凌。喂，其實我有份造成嘅，要講對唔住係我啊！咁你過去講聲俾佢知啊！唔使啊嘛，好啦，對唔住咯，鄭奕迅，好聲好氣啦，俾個誠意用心講出句話內容，對唔住。哎呀，俾啲禮貌得唔得啊？咪咁快啊！乜咁快嘅？佢會收唔到我在以前啊！呢一位咩我啊？對唔住鄭傑生，傑生你同唔同意佢嘅道歉啊？好啦，原諒，希望你認真改過就好啦，唔好再有下次啊！用咗成節課，下堂先處理手冊時間表嘅問題，落堂啦！你好嘢啊！識得報串俾老師聽，搞到我哋俾人鬧啊！睇住嚟，你搞我先啊！我諗住同你玩嘅，恐怕冇咁易識到朋友啦。咁就算玩，我唔接受。唔睬你啦！佢咁衰玩㗎，下次整多樣嘢俾佢嘆啫。陶哥，好，一陣佢再投訴我啊！唔使怕，趁佢唔為意，擺條毛蟲喺佢書包，知道我哋嘅恐怖啦。你正有此意陰度嘅，佢仲唔驚嚇親？會否又想突破例如計劃？嘿，惡作劇例話，惡作劇例話，已經冇嘢，唔使理啦，行你咁遠點會知啫？似谷形如我一隻，你哋千祈唔好喎！你哋千祈唔好啦，大家啊，唔會再蝦你㗎啦。我哋講下先，即係整多試下睇，佢都唔知我係蝦佢。我諗到洛克人白見到嘅遊戲，好似未玩呢一關喎。陣間翻屋企玩咧，手榴彈人關卡、次冒險樂園、卜嘅法院個類似有個硬鐵錘嗰關，有堆垃圾，仲配隻單眼星怪，試捲成旋風圈咁。又係遇着，哎呀，千祈唔好啊！放咗學啊，錯失良機嘅。
希望佢哋唔會真係咁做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咁長氣啦〜